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啊。今日拍咩咧？就係關於 Pokemon Go 嘅。我而家立即俾大家睇下。我日日韞住比卡超，咁佢一定好悶嘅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放佢出嚟啦。比卡超出嚟啦，去！比卡！比卡超太大啦，唉，同埋佢 CP 值都1000啫喎。我諗到啦，只需要佢食咗裏邊嘅珍珠，咁佢就可以擁有多1000 CP 嘅咧。好啦，而家食咗佢啦。好辛苦啊！點解會咁噶？我就會死啊！比卡！點解比卡超變咗咁細隻噶？雖然你變咗細隻，但係 check 下你有2000 CP 喎。唔錯。你耍幾招技能嚟睇下啦。係喎，我唔記得學技能添。Oh no！睇嚟你太細隻又冇乜用，都係將你變翻大啲好啦。我就將呢一樣嘢俾咗佢食，咁佢就可以還原啦。而家食咗呀！比卡！終於變翻大隻啦。好啦，你係時候要翻去精靈球裏面啦。總之唔好放佢出嚟啦。原來放佢出嚟咁麻煩，好啦，我以後唔再放佢出嚟噶啦。